第二集要錄咯，現場直播。佢哋超誇張，last 嗰兩場啲誇張。多研究下點樣整埋個 Curry 先。嚇死人！使唔使咁快換翻 Curry 啊你？必須啦呢啲嘢。跟住一陣逼強嚟打爆冇啊嘛。唔係喎，單打唔係我強項。誒，唔係你都打人咯？係啊。哦，是但。好跳啊佢哋！你睇佢一跳嗱嘢。係。習慣嚟嘅。舉手先，跳緊舉手唔好諗住咁三個掣啦。舉手。哇，好波！點？唔好跳！哎呀，跳咗啦，頂！一跳你跳得咁開心。一跳你諗住輸就唔好跳啦，跳就會輸啊。誒點解會過咗去？同埋你唔好傾前防守，你企喺度左右等佢算，傾前防守會俾人過。好波！唔錯啊，就係咁。好波佢嚟。哎呀，自己移開咗嘅。冇事嘅。哇，呢個好。乜差次佢睇場，哇！要射啦，頂射唔到，我發到時間窿啦。睇中啦你。揾人提場啊喂！真係唔知時間。等我同你跳下叉叉。喂！哇！真係完全唔知時間。sorry 啊。你入都唔入掉。17。哇，好波，好強啊！係咁啦。今日強烈前所未有咁集中嘅。前你叫3分線，因為佢一定3分線太嘅時候。入啊！錯就係咁。哎呀！好咯。聽到強烈嗒嗒聲。係咯。聽聲都自己想做乜啦。嗰啲仲勁啦，咁興奮㗎啦！好誇張啊！嗰啲，跟住拍者知佢 step 嚟。哎呀！哇靚！點樣轉過去㗎？兩下正方。哎呀，早跳咗。會炒嘅咩呢啲？我知你上咯，真係早跳咗。蛙頻嚟咯，會炒嘅咩？有可能咩？所以我有球呢粒都係咁。真係灰咗少少，咁樣都炒。使唔使走過咯？好想冚你落嚟啊！喐嚟喐去，喐嚟喐去。喂！玩嘢啦！舉手佢哋，唔好諗住跳，舉手得㗎啦。冇錯，舉得好。哎呀！其實對住阿軒係咪應該爆咧？即係而家係俾我練防守定係同時俾阿軒練防守？冇所謂㗎，打㗎啦。咁我爆啦喎！你咪爆咯，咪咯，總之就揾我玩，你咪爆咯。我呢度射緊我唔擅長嘅。哇！打下先。佢哋原地嘅話可以用加速掣，我加威stick會快啲喎，crossover。
係跳咗先。哎呀！有幾秒啊？啱3秒2秒射啦。哎呀，係心急啦！ Shotcut 報道啊 ！Shotcut Foundation 為你報道最新嘅 Shotcut 狀況。15秒、15、14。男仔好似好睇啲喎。乜到啩？哇頂我乜到喎！我6格啊！幾多啊？而家輸緊未？唉，冇睇。男仔好睇扣啲喎。到分啦！哎呀，俾人過咗。一睇支 Curry 級紅波。太遠啦，距離。誒，佢哋俾我11球。真係估唔到你會咁樣上籃嘅喎！我估唔到佢會上籃。喂，你示範俾我睇啊！啱踢一球。哇！公平咩？啊！再嚟啊！你嚟啊！我走開。咦？得啦，哇！到你。遮埋眼。冇時間好，啊！等我陣高。做啦。冇時間，入樽俾人波縮。哎呀！你射得好搞笑。真係自己。哇！邊咁搞笑啊又？黐孖筋掟中我頭啊！佢個波。搞笑呢球。灰咗。Shut up foot 喎！哇！咁靚，我要走開先。聽唔先。 Shut up foot！唉，太遠。真係爆唔到喎，邊好防守啊！落翻嚟，哎呀，引軍入我唔得添，我唔係嗰隻咖喱。爭一個波位，一個波位你就咁多啦。哇！點解機喺度嘅？好嘅啊！你都使嚟一球啊！我行過嘅啫。抽筋啊你！攞翻。哎，你做咩要送翻個波俾佢？呢仲唔黑鬼嗰條友，唔識呢扮咁，好似一換咗隻 Curry。傳俾我先。哇！哇！黐線！超級眼睛係你。唔得，唔可以俾你打入去，因為俾你硬穿。卡住你先喺中間。波靚。喂，有冇啊？爭啲啊，拎唔到。因為你出少少，做到佢哋。有人跟隊啊！冇波佢嚟，好過上次好多。上次你係咪撳住 L 2所以咁慢？哎呀頂！咦？停咗啦！行得咁快嘅喎，做乜嘢？哇！好波！咁都入嘅？係 Michael Jordan 錯。Stephen Curry，唉，玩多咗。你就冚晒面冇。落翻嚟，黐線！但係用入樽解決你先得。有冇 backcourt 㗎？梗係冇啦，冇啊！咁個 call 你邊有咩啊？冇你死緊！哎呀！
咩啊？強尼你講咩話？竟然 block 到，嚟多冇咩死次先。緊啊！冇咩死緊啊！哇！哎呀，玩嘢啦！點解博？點解入唔到樽上去㗎？哇！哎呀炒咗，轉錯應該邊。我啲貨箱都先冇錢我。19。唉，甩咗呢下。臨尾先甩，陰公豬手得咁好。放你半隻先，哇！真係俾你不入樽嘅。我卡住咯。如果我哋強條贏啦！一路入 hold 住個場成粒鐘都得喎。強條贏啦！哇！死啦！依你俾人真喎你竟然俾強尼轉包，氣勢，輸咗勢。咁耐未玩過個加算係咁啦，我覺得。強條今日係爆嘅事。喂！哎呀，玩嘢先。好，有變數啦防守先。點解你哋唔用 S？ Stephen Curry。其實唉，你哋可以用啊 hesitation 哎呀，好彩係佢。咩嚟㗎？你未用過咩即 hesitation？係執到啦。好少用呢下呢俾我，強尼俾個波。 Hesitation 中文係咩咧？咩嚟㗎？呢啲啲。哦， hesitation 少啊都。點撳啊？即係點啊？拉前就得㗎，將個歌拉對手嗰度，啪！唔好咁加速掣喎。唔好咁 hesitation。哎呀，玩嘢添。哎！唉，哎跳啦！呀！啊！ Stephen Curry。我以為好嚟你入，真係。傻嘅，你咁中意跳，俾你跳下啊嘛。好噃。哎呀！好波，跳得好。靚波。喂！哇！好嘢喎，咁都入到。咁谷啲都入，呢兩三球咁樣噶咯喎。我哋3蚊炒晒。咩事？想咩事？喂，做乜嘢啊你兩個？嚟啊！做乜嘢啫？咖喱出埋後招啊！順咗 box 死佢啊！喂，做乜鬼嘢啊？黐線佬啊！咩啊？咖喱犯規。我咪錄緊影啊！我入嘅球。突然間走反嘅，突然間走反咁走兩個人哎啫。呀！竟然入。哇，唔係啊嘛？我見咖喱 Stephen Curry 喺度。幫佢做咗 pick 封翻嚟咯，公平起見。玩唔玩啊？強尼想瘋狂打一球。出翻去有再練傳。誒，隔離嗰場強尼想瘋狂入我樽。我頭先自己無啦啦喺度搞射，終止咗個入樽啊！我開隻我框架。我哋企右邊，你哋入 score 啦。企呢度啊，強尼。你哋入 score 啦。咦，隔離 off 咗咩？唔係我換框架打。哦。咁我哋唔好入場。我係一人一球。喺度試。咁我都換 TG 衫，咩事都得。係終於有人要同佢同個隊。收線。